呢張已經係3個月前影㗎啦。佢咁瘦嘅，佢一定好辛苦啦。嗰次可能罰我話我做錯嘢，但係罰我好多，點解要我仔受呢？冇咁啦，佢會冇事噶喎。我聽電話先。哦。喂。好啊，咁翻嚟先傾。拜拜。邊個啊？你個電話。唔係細佬有事係嘛？冇事。食飯啦，啲嘢凍啦。唉，又係衰牌嚟㗎。唔通我同 Herbert 之間真係有第三者？你唔使抽啊，我都知你係第三者嚟㗎啦。嚇！男仔之間咁八卦㗎？我呢啲唔係叫八卦，我呢啲叫觀察力強。如果唔係點拍拖嘅？家姐，我有好消息話俾你知。咩好消息啊？我條短片咧咪攞咗獎嘅，今日徐導演請我食飯，仲猛咁讚我咧，有創意又有深度。咁叻仔啊！佢係睇得起你啊！係啊，如果跟到佢揾食咧就發達。俾人讚兩句又鬆毛鬆翼，攞咁嘅爛鬼獎有咩用啊？開檔飯食啊！發達？發夢冇咁做啦你！你哋都唔知咩叫藝術，都費事同你哋講，講多都嘥氣。係啦，同老豆講嘢就嘥氣啦。唉，我唔同你哋講啊，我入去剪片啊。誒，大妹啊，都咁夜嘅？啊，收工收晏咗啊！乜你今日要開工咩？明表哥嚟個檔口，好似話今晚公司維修冷氣㗎，仲有通告。我幫第二間配音室做替工㗎嘛。哦。哇，家姐啊，你做咩咁豪買咁多衫啊？唔似你喎。我經過個商場咧大減價，咁咪買少少咯。係啊。係咩？喂，條頸巾幾靚喎，溫暖牌嚟㗎喎。邊個織俾你㗎？誒，中心咧編織班嘅同學啊。中心編織班同學。喂，係女仔定男仔啫？我攰啦，我想翻入房啊。你哋慢慢傾啊。哇，家姐嚟啊喂！呢個家姐選擇性失聰，成日借啲耳板聽唔到。係啊，近排成日收埋晒啲 message 喎，仲要一路睇咧，一路喺度陰陰嘴笑添。我知啦，謎底已經解開咗啦，老豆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家姐終於拍拖咯。咁男主角係邊個啊？我唔係嗰個 OK 仔咩？咁個 OK 仔人品又幾好嘅，聽講佢屋企係開麵廠，好有錢嘅喎。咁第日會唔會難為你家姐㗎？老豆啊，你講到人哋一定要你個女咁嘅。阿妹，試下我啲手勢嚇。好啊。哇！又香又滑，好嘢喎哥。一陣間咧，我再炮製一份多士俾你食。好啊。哥啊，其實你慣唔慣嘅啫？粗重嘢你又冇做過，況且你前都配音皇帝嚟嘅啫。以前點扮咪有咩用啊？依家咪又係懵下老虎。唉，我依家咁嘅樣，點翻得轉頭得㗎？好彩阿成哥對我好似自己人一樣。其實我咁嘅生活已經好心滿意足㗎啦。係咁，我放心㗎啦。啊，係啊！呢排我喺配音間見過阿賢仔啊，佢冇上過去啊。冇啊，電話都唔打過俾我啊，死牛一邊頸。嚇，波哥啊，飲杯嘢先。唔該啊，成哥。唔該，成哥。唔使客氣。阿妹啊，咁或者賢仔佢真係工作忙唔得閒咧，你唔好怪佢啊嚇。你係幫佢講嘢嘅，佢又唔識體諒你。OK 仔一樣都好啊，係硬頸啲啫。慢慢嚟啦，波哥，佢遲早會諒解你噶啦。哈！如果你兩仔爺可以好快好翻嘅咧，咁啊真係好事成雙啦。好事成雙？你哋唔知咧，原來你個仔啊同我女啊拍緊拖啊！真係？
係啊，好啊，糖糖好女仔嚟㗎嘛，衰仔唔同我講，等我問下佢先。喂，阿妹，千祈唔好啊！啲後生仔由得佢自由發展，我哋多事咧，咪陣間炒我咗仲弊家伙。咁啊係，都係波哥你諗得周到。哎呀，做咩啊？你隻手又痛啊？呢兩日翻風，隻風濕手咧冤冤痛痛，捽極藥油啊都冇用啊！誒，阿勝哥啊，我有個中醫唔錯嘅，介紹俾你啊。真係？不過咧，好多人排隊嘅喎，唔啱咁啦。收工我帶你去，請文姐排隊啊嘛。咁啊唔該晒你喎。客咩氣咧？就嚟自己人啊嘛。嗱，可以搞下呢邊搞下嗰邊，大力少少同一個方向咁咯。係啦，係啦。係咪咁啊？糖糖，你嚟咗呢度啊？咦，OK 仔，你嚟得啱啦。誒，我攞蛋糕啊，一陣間請你食啊。哦，唔使客氣啦。喂，你平時見到我好多嘢講嘅喎，粒聲唔出嘅。媽咪咧仲等緊嗰個黃醫生啊，但係又仲未見人喎，所以我有啲擔心咯。哦，個黃醫生唔知幾時先翻嘅喎。Ivy 姐，我阿公識個 uncle 咧係肝病專科嚟㗎，我介紹俾你啊，唔一定要等嗰個黃醫生嘅。多謝你先，不過我諗唔好啦。嗰個黃醫生係 Peter 仔睇開個醫生介紹嘅，我諗我都係等佢好啲嘅。唔係喎。誒，個蛋糕食得啦，一齊食蛋糕先。糖糖，同我攞把刀過嚟嚇。小心啲。把刀污糟㗎，抹一抹先啊。把刀污糟㗎，抹一抹先。誒，整親啊！睇下。點啊？哎呀，流血你醫療室啦。係咯。好似小事嚟嘅啫。唔得啊！止血先，止血先。我扯得唔係好深，你睇啲棉花。我扯唔係好深啫。嚟，連塊膠布先。大力啦！哎呀，我都唔記得咗，我哋喺台食飯㗎。不如你過去先啦，如果唔係人哋咧唔留張台俾我哋㗎啦。喺對面商場3個間餐廳啊，我執埋呢嘢就嚟啦。你哋行先，你哋行先。咁我哋過去先。我哋執緊台㗎啦，麻煩你哋等多陣啦。唔該你。我真係唔係好明，頭先咪話介紹醫生俾你阿媽嘅，佢諗都唔諗就 say no， 計我話醫生嘅嘢，見到我冇蝕底啊。咁媽咪覺得黃醫生好，咁等埋佢翻嚟都冇乜特別啫。又唔係咁講啊！如果個仔有病啊，邊有心情做義工啊？仲有啊，電視劇都有做啦，只有去外國揾醫生醫嘅啫，邊度調翻轉頭翻香港醫㗎？你有冇諗多咗啊？嗰個親生媽咪嚟㗎，唔通佢會呃我咩？俾佢針咗幾下啫，成隻手啊即刻鬆晒。呢位醫生啊，真係好嘢。係幾靈強㗎，幾多煲肉食㗎你嚇？喂，阿賢仔同埋糖糖啊！真係佢哋喎，又會咁啱嘅。原來佢哋真係拍拖喎，過去打個招呼咯。唔係咁好啩？有幾唔好行啦？好啦，咁你過嚟啦，拜拜。賢仔，糖。姑姐，細伯。例如姐，老豆。大妹啊，你都夠晒密實咯。咩啊？你啊，有毛有翼㗎啦，電話唔使打俾我，拍拖咁大件事都唔話俾我聽啊！唔係啊，咁啱撞到食餐飯啫嘛。見佢撞到我，又唔見你撞到佢。姐啊，通氣啦，係咪玩踢爆話有大事啊？咁你食係好巧嘅，正如我嚇會撞到你哋咁樣啦，係咪？不過我又趕時間，不如我哋唔好傾啦，走啦走啦，慢慢啦嚇。好，走。好在我醒目咋，如果唔係俾你阿爸撞到 Ivy 姐啊，咁啊麻煩啦。咁啊係。做咩翻轉頭啫嚇？你唔好理我，你走先啦。咩事啫？誒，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請問你哋兩位有冇 book 台㗎？我嚟揾人㗎，你唔好阻住晒。喂，先生，做咩啫？盛記嚇？原來真係你呢個賤人，點解你會喺度㗎？
點解你會同我女一齊？你講，到底你想點？老豆呢度餐廳嚟㗎，有咩慢慢講啦。同呢啲人仲使慢慢講嘅？點解你唔出聲啊？你講啊！你翻嚟做乜嘢啊？仲喺度扮可憐？你唔講我都知。你仲有乜嘢好嘢啊？你一定係想呃個女嘅錢，又想夾大師度啊？唔係啊！哈！你仲唔認？你呢個衰人啊！我唔打你，我都係男人嚟㗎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個衰人！你唔好走啊！走！我係大把嘢同你計啊！走啊！咩話？你哋一早就見過面啊？哎呀，大妹啊，點解你都咁唔識諗㗎？咁大件事都唔話俾我知，你想呃我，呃到幾時啊？我怕你嬲啊嘛，咪諗住遲啲先同你講咯。我而家知道咗咪仲嬲？點解你咁傻㗎？老豆啊，你一開始就好似想食人咁，係人都唔敢同你講嘢啦。老豆啊，其實媽咪已經好後悔㗎啦。佢成日話最對唔住嗰個就係你。你諗下，佢今次特登翻嚟揾我，都證明咗佢幾咁在乎我啊！老豆啊，你都原諒佢啦，好冇？係羅老豆，件事都過咗咁多年啦，你咁勞氣，咪找難為家啫，算啦。我先至聲明，無論佢點氹你都好，我唔准你見佢。如果唔係，父女都冇得做啊！老豆啊！唉，今次咧就唔係難為了家嫂，係難為了家姐啦。執生。邊個踩親你啊？咁興嘅？仲有邊個啊？好地地喺度做緊嘢嘅，借頭借路喊苦喊忽，我睇見佢就懵嘅。喂，你老婆嚟㗎，唔好咁罵佢啦，唔好喊啦，你坐啦坐啦坐啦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本來佢哋好好地啊，喺度對緊稿嘅，突然間拱橋咧就喊咗出嚟，咁跟住常公子就話唔配走咗出嚟啦，都唔知佢搞乜鬼。喂，裏邊嗰套16歲啲爸媽係咪喜劇嚟㗎？啊？入邊嗰個爸爸咧話唔要個 BB 啊！我睇到嗰度我忍唔到啊！原來咁佢當正自己係女主角啊！好心你哋啦，兩個加埋60幾㗎啦，你估真係16歲啲爸媽？唉，你班友知乜啊？喂，好啦喎，你咪借頭借路喺度扮可憐喎，我唔受呢套㗎喎。你咪仲喊啊？你想點啊？飲杯水先。喂，你搞乜鬼啊？你老婆有身紀㗎嘛，又咩搞到一屍兩命啫？我都唔怕老實同你哋講啦，當初我哋結婚嘅時候講明㗎嘛，大家自自由由咪好咯。話咗唔愛 BB 嘅，佢又特登扮唔記得食藥啊，搞大個肚嚟想綁住我。咁琴晚啊，我越諗越唔憤氣，我就同佢商量話，不如唔好愛個 BB 啦，好唔好啊？咁佢就借意喊苦喊忽，希望利用群眾嘅力量逼你就範。我撐你。唉，你咪都撥火啦！人哋兩公婆嘅嘢最好唔好俾意見。常公子啊，有時啲嘢翻唔到轉頭㗎。如果你要你老婆唔要個 BB，哎呀，佢恨你一世㗎。咩啫？大不了咪離婚咯。當年哎呀，坐低啦，講咩當年咧？你冷靜下先。我哋而家出去開工㗎啦。你聽我講。講咩啊？講咩啊？行啦，淨係識得撥火。喂，點啊？仲好嬲啊？咁嬲好傷身㗎。講明啊！如果你想幫嗰個衰婆講説話嘅，你慳翻啖氣啦。雖然我都係女人，不過今次擺明你老婆唔啱啦，我企喺你嗰邊嘅。喂，生個仔你估易㗎？學生神話齋，養大個仔要成400萬㗎。唉，咁多錢留翻嚟自己使好過啦。仲有啊，你話我坦白都係咁講啊，佢一把年紀至嚟做高齡產婦咧，仲唔可以生個低 B 仔㗎？唉，與其冒啲咁嘅險咧，不如一個人自由自在、無牽無掛咪仲好。咪咯，咪就係咁咯。真係估唔到，你最了解我。唉，拱橋係想生個仔嚟綁住你啫。佢份人太自私啦。如果我係你咧，休咗佢都遲。真係美人易得，知己難求，真係。嚟，陣間收咗工，你得唔得閒啊？咩啊？一齊出去飲杯嘢。查實咧，我有單嘢想同你傾下嘅。好，不過你請。
冇問題，最緊要你上面。你好，伯母，嚟唔嚟啊？係。最衰今日唔係賽馬日，如果唔係好多馬睇嘅。馬會咧，而家準啲馬主嘅小朋友啊，一齊拉頭馬，幾威水啊！係啊，我都要拉啊，昌叔叔。喂，你好似唔得喎，出嚟拉頭馬咧，一定係馬主啲仔女，你係娜姐嘅兒生仔啫，冇資格。阿姐啊，如果第日咧，我哋3蚊一鬥咁嚟拉頭馬，幾威水幾開心啊！我同李生打下招呼先。李生。昌少啊，真係唔話得啊！香港10大富豪李生個仔搞3日會都帶我哋嚟喎，仲幫我哋準備埋衫同首飾，真係有我哋心㗎啦！你睇下，小生着咗佢買嘅西裝，幾有型，成個少爺仔咁喎。套西裝咁老土，我唔中意啊！有福都唔識響你，你唔好話佢啦，佢都未嚟過呢啲地方，邊度慣啫？咁佢都要習慣下㗎。定係你同阿昌少結咗婚，佢都要出嚟見人㗎。我都想佢可以光明正大見人。伯母，過去介紹個李生你識，你啊同啲小朋友玩。唔好意思啊，佢喺度洗手間先。哦，隨便。你哋玩緊乜嘢機啊？可唔可以出埋我玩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想同我哋玩？頭先我見佢同劉 uncle 一齊入嚟㗎。佢啊？你係佢個仔？佢啲鋪頭啊，全部都係我爹哋租俾佢嘅咋，你冇資格同我玩啊！佢都唔係我爹哋，咁邊個係爹哋啊？我冇爹哋㗎。冇爹哋？原來你冇老豆生㗎？咩冇老豆生啊？你夠膽鬧我，使唔使打你啊？鬧你咪鬧你！哄我！哎呀！講對唔住，我唔講啊，係佢哋笑我，仲有佢哄我㗎。有冇搞錯啊？細佬哥係駁嘴駁舌，佢打你。李生，啲細路仔唔識嘢，我代佢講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你睇住啲細路㗎，冇事啦嚇，冇事。你幾時學到咁曳同人打交啊？你知唔知頭先搞到阿昌叔叔幾咁冇面啊？係佢哋蝦我先㗎，唔通佢哋打我，我唔還手咩？你幾時學到咁曳駁嘴㗎？咁唔聽話嘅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聽日如果見到阿昌叔叔咧，同佢認錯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婆婆就會打你。我都冇錯，我係唔會認錯㗎。你仲駁嘴？你信唔信我打你啊？嗱，喂，仔，你翻入房先。係啊，阿女啊，慈母就多敗兒啊！喂，你點可以怪小生㗎？頭先我明明見到係成班小朋友打佢先㗎。係啊，小生雖然係曳，但係唔至於會喐手打人先㗎。雖然係啫，咁你見唔見到頭先昌少幾咁嬲啊？如果你唔教訓阿小生嘅話，昌少連你都嬲埋，咁你話點算啊？喂，佢要嬲我冇辦法㗎喎。頭先我都見到佢想打小生啊。如果佢第時都係咁點算啊？佢根本就唔適合做小生爹哋。係啊，咩唔適合啫？我就話適合到極啊！我哋屋企咧，依家淨係爭個男人啫。你睇下小生啊，依家越嚟越曳啊！第日有佢教訓啊，小生啊最好噶啦。昌少呢種男人啊，係最好噶，你一定要揀佢啊！喂，係我開緊工啊，點啊？我啱啱去接阿小生放學啊，學校話佢一早走咗啊，你知唔知去咗邊啊？嚇！佢又唔見咗？佢會唔會去咗附近公園玩啊？揾過晒都唔見佢啊！唔係啦，不如你 call 阿昌少幫手，叫佢揸架車過嚟西圍兜下。咁好啦，你等我電話下。喂，昌哥啊，係我啊。喂，咁早嘅，係咪提早收工啊？如果係咧，我早啲嚟。唔係啊，小生佢唔見咗啊！你可唔可以揸架車過嚟接我，同我一齊去揾佢啊？我開緊會喎，小生啊不嬲中意周圍玩噶啦，佢可能喺朋友屋企嘅啫，唔使咁緊張嘅。唔係咧，你我秘書 call 我啦，好啦，我遲啲打俾你啊，我翻去開會啦。喂。喂，OK 仔啊！
超人，滴答答得答，無敵激光槍。超人嘅武器係雷電霹靂手啊！咁嘅啊！哎呀，死啦，中招啦！誒，你當我3歲咩？我知你做咁多嘢都係想氹我開心啫。你知啊，好啦，俾下面啦，俾下面啦，俾下面啦。你放心啦，佢冇事。小生啊，你小心啲啊！知道啦，媽咪。其實小生都算乖啊，下次叫伯母唔好咁大聲鬧佢。我都知，不過佢個婆婆又唔識教細路，我又成日要返工，湊唔到佢喎。小生咧，即係成日自己一個人玩㗎，有陣時我都覺得佢幾可憐。阿姐，你介唔介意我問你一個問題？唔介意啊？點解小生冇阿爸嘅？我以前嘅事你都知㗎啦。嗰陣我俾人出賣，無端端變咗3級女星，之後我就冇戲拍。其實嗰陣我真係幾彷徨㗎。後尾唔知好彩定唔好彩，俾我識到一個好錫我嘅男朋友。佢就同我講，要我退出影壇，同佢去美國結婚。點知去到嗰邊，先發現原來佢屋企係有頭有面。知道我拍過3級片，咪反對我哋繼續來往咯。啊！我開頭咧都以為我男朋友會為我放棄一切，點知佢為咗分家產，居然放棄咗我。佢就係小生爸爸。我係分咗手之後，先發覺自己有咗 BB 嘅。個衰人雖然無情無義啫，但係個 BB 無辜噶嘛。所以我就同自己講，無論幾辛苦都好，都要生佢出嚟，養大佢。佢唔想認翻小生咯。其實之後咧，我阿媽都有揾過佢嘅，點知佢已經準備緊同另外一個有錢女結婚，所以就同我媽講數，俾咗一筆錢我阿媽，但係就要佢簽合同，條件就係要我哋保守呢個秘密。因為咁，你就唔俾小生喺人哋面前叫你做媽咪。其實我係後來先知道合約呢件事嘅，但係我阿媽好快已經輸晒筆錢，咁我咪唯有返香港揾工做咯。結果咪做咗配音咯。唔怪之得我同小生咁夾啦，原來大家都有個衰老豆，真係同病相憐。其實自從小生識咗你之後，真係乖咗好多啦。嚇，我覺得佢都幾聽你話嘅。係咧？點解你唔同昌少講小生係你親生仔嘅？我仲等緊機會，不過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同佢講嘅。其實小生冇阿爸已經好慘，如果可以嘅，咪抽多啲時間陪佢咯。好似上次咁啊，你唔單嚟同佢放飛機，佢都不知幾失望。我都知道我呢排成日忽略佢，所以我以後一定要多啲陪佢。OK 哥哥，最慘我冇帶架飛機嚟啊！唔係我就有得玩啦。唔使驚，仲有架飛機喺度。喂，你點做飛機師㗎？左定右啊？喂，你係飛機嚟㗎，唔可以講嘢㗎。飛嗰啲。哇！唔得啦，落機啦，要氣流啊！乜你咁渣㗎？我渣。
翻到屋企啦，快啲上去沖涼，跟住咧乖乖地做功課。要我聽話都得，不過有個條件噃。咩條件啊？我要你應承做我爹哋。喂，如果我真係做你爹哋咧，你曳嘅時候我啊識對付你啊！小新如果有你個爹哋，實開心死佢啊！啊，小新啊，啱啦，我哋走啦，拜拜啦 ，OK 哥哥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 Miss Mo 收咗工就上嚟黐餐，真係打攪晒。唉，有乜所謂啊？例如姐又開工咯，你翻去咪得一支公，班細路又唔翻嚟食飯，有你陪我飲翻2杯啊，都唔知幾爽啊！哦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要揾邊位啊？我揾阿勝哥㗎，我係同學媽咪嘅。哦，你係彤彤媽咪啊？入嚟。啊，勝哥，你上嚟做咩啊？你哋傾下。勝哥，以前係我唔啱，係我唔着。我今次上嚟專程向你道歉嘅。少少蟹你收咗佢啦。我唔會要呢啲嘢，呢度唔歡迎你，你好走路啊！唔係我對你唔客氣啊！勝哥，我哋話晒都夫妻一場，你何必咁絕情咧？其實我今次翻嚟我冇咩要求，我淨係想見下個女嘅啫。我求你俾我哋見下面啦，好嘛？我絕情，拍馬追唔上你啊！我警告你啊，你好走啦，唔係咧我就用掘頭掃把攀你扯。勝哥，唔咁啦。你真係唔走嘛？有咩我哋慢慢講啦，好嘛？我同你冇嘢講啊！走！勝哥，你做咩？你放開我啦！你快走！走啊！要走啊！你唔好走！老豆啊！你係咪要打死阿媽先安樂㗎？你仲幫？入嚟啊！老豆，點啊？有冇整親你啊？仲話冇，隻手都瘀晒啦。仲有佢阿爸，嚟啊！等阿爸同佢捽下佢。老豆啊，其實媽咪佢你唔咧，使講，我知道你想講乜啦。你唔使勸我啦，我呢世人都唔會原諒呢個女人㗎。佢始終都係你親生嘅媽咪。如果我唔俾你哋見面咧，就顯得我呢個哎呀老豆太過不近人情。你咁講，你即係唔反對我再揾媽咪咯喎？多謝你啊，老豆。
啊，呢架車嘅車主係邊位啊？你揾車主邊位啊？哦，你哋拍緊戲啊？我都係同行嚟㗎，我做後期配音嘅。拍緊咩戲啊？阿飛車少女膽啊！我龍大哥嗰套，佢好惡㗎，我幫親佢配音咧，俾佢鬧嘅。咪係咯，我哋個個都俾佢鬧過啦。係咧，點稱呼啊？係我叫阿華。哦，華哥啊，喂，架車好辣喎。係架車係超哥㗎，佢翻咗大陸拍嘢，我哋咪借嚟開工咯。超哥搞飛車特技㗎？佢手車好辣㗎，我哋個個都係跟佢出身㗎。你嗰個，唉，真係好啦！你阿爸終於諗通咗，肯俾我哋見面。今日咧一定要買多啲佢中意食嘅菜，你翻去煮俾佢食嚇。嗯。喂，係。吓？哦。我知啦，咁有咩再通知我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媽咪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唔好呃我啦，冇事你做咩傻晒咁？你細佬個脾有變化，隨時有生命危險。媽咪呀，唔好咁擔心啦，細佬一定會冇事㗎。而家點算好？發生咩事啊？正話醫院打電話嚟，話你細佬個肝惡化，一定要換個肝俾佢啊！我同佢爹哋已經驗過，我哋兩個人嘅肝都唔啱佢用，醫院又揾唔到啱佢嘅肝，如果今次揾唔到，佢死梗啊！點解突然之間咁嚴重㗎？之前冇聽你講嘅。我真係驚你擔心，我先至唔敢話俾你聽。我以為等到黃醫生就有救，點不知而家等到啦。你唔好咁啦，我係你家姐嚟㗎嘛，我同佢都有血緣關係㗎。等我捐個肝俾佢啊！醫生講話咧，捐部分嘅組織就可以移植㗎啦，嗬。但係要你冇咁大嘅險，唔可以咁做㗎，唔得㗎。細佬條命好緊要㗎，冒險都要做。但係唔使但係啦，細佬唔等得㗎，我即刻跟你過美國。好啊，咁我即刻同你辦簽證，然後我哋買機票返美國啊！開門，快啲開門啦！好似係老豆開門啦！大妹，我哋走。得㗎，堂可以同我去美國㗎。你個衰人，原來想呃個女跟你翻美國，你要放手咯喎！哎呀，唔得㗎！好啊，咁我整親堂堂嘅。佢要翻去救命㗎！阿肥姐，你話等堂堂救命，究竟咩事啊？媽咪喺美國嗰邊個仔肝病惡化，我諗住跟佢翻美國捐肝。哦，原來你翻嚟做咁多嘢，就係想呃個女跟你翻美國去救你個仔啊！你仲有冇人性㗎你？你唔好講得咁難聽好唔好啊？堂堂係自願㗎，我冇逼佢㗎，唔通佢救個細路都唔得咩？你唔使再扮好人啦，你根本立心不良，想氹堂堂捐個肝出嚟。扮咩好人啊？你一定估唔到，我撞到 Miss Mo 啦。蛋糕班個導師 Miss Mo 親口同我講啊，係你阿媽俾錢佢，叫佢唔好做，跟住專登去中心度做義工，借故親近你，我哋中晒計啦。係咪真㗎？堂堂啊，上次喺街爭啲撞到你嗰個係個飛車特技人，唔使審，一定係你阿媽俾錢佢，跟住我攬佢膽救你。堂堂佢做咁多嘢，想氹你捐肝咋？你連自己個女上呃，你仲係人嚟㗎你？係，我承認我係有預謀，但我咁樣做我都係想救好個仔啫。我仔有病呢件事係真㗎，但我救好仔唔得嘛？堂堂，我已經將你啲血寄咗翻去美國度化驗，初步結果話你適合捐個肝組織出嚟㗎，堂堂。原來堂堂整親手都係你安排，堂堂冇理佢走，走，堂堂。
堂堂，我求你幫我！而家只有你先可以救到你細佬，我求下你！你做咩戲啊？我你扮咩可憐啊？幫手！幫手啊！救到你啦！堂堂，你幫手！堂堂，你淨係掛住個仔，咁堂堂點啊？你好自私。堂堂，我救我個仔都唔得，堂堂啊！咩話？佢呃家姐捐個肝出嚟，有冇搞錯啊？有冇冷血啲啊？同嗰啲人割個器官出嚟買有咩分別啫？你要報警拉佢啦！大妹，老豆，哼！如果佢仲嚟揾你家姐啊，我同佢搏命都有份啊！坐啦，哥，要你攞外賣俾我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冇嘢，佢哋嗰班人去晒錄音啊。係啊，不過就食晏㗎啦。啊？喂，趁佢哋出嚟之前，我走先啊，費事尷尬啊！理得佢哋啊，打開唔收㗎啦。唉，上次件事都唔關你事嘅，唔好理佢哋。唔係啊，我費事你難做啊嘛。唔會啦。係咧。阿成哥屋企發生咁大件事，阿堂堂冇嘢啊嘛。咁啊，梗係唔開心㗎啦，粒聲唔出，就遲早嘔到病嘅啫。係啊。唉，好難講嘅，講媽咁喎，真係啊。咁佢依家喺邊度？我想同佢傾幾句。都好啊，睇緊片，你講緊佢。堂堂，堂堂。係波哥，坐啊。哦。點啊？我知道咧，你依家一定係好唔開心，都難怪你嘅，俾自己嘅親生阿媽出賣，個心係好唔舒服嘅。但係佢點唔啱，點唔着都好，佢嘅目的都係想救翻佢自己嘅親生仔啫。佢根本上就係全心呃我。呢幾日佢同我喺埋一齊，其實都係做緊戲，全部都係假情假意㗎。佢做咁多嘢，點解？因為佢同個仔係血肉相連。不過我相信佢呃你嗰陣時，佢個心都唔好受㗎，因為你都係佢親生，佢一定都會好難過㗎。唔好聽佢亂講。賢仔，佢同你阿媽係同一類人，講咁多嘢都係想啲仔女原諒佢。我都係想阿堂堂唔好一世人孭住個包袱唔開心啫。你都幾離譜喎！其身不正邊有資格教人啊？你上嚟做咩啊？呢度冇人歡迎你㗎。喂，你講緊咩啊？我有講錯咩？我冇錯，我走啦。唔使走，哥，你跟我嚟。姑姐啊，你拉我嚟做咩啫？我唔想聽你講個衰人啲嘢啊！我唔係講個衰人啲嘢，我要鬧你個衰人啊！你鬧我做錯啲咩啊？堂堂同佢阿媽之間嘅嘢啊，關你咩事？你咁多次做咩啫？佢阿媽擺明想呃佢㗎啦，我幫佢啫嘛。堂堂幫唔幫佢阿媽咧？佢自己決定。嗰個點都係佢阿媽嚟㗎。再講啊，嗰個佢細佬嚟㗎，點都係條生命嚟㗎。一個陌生人啊，我哋唔識㗎，我哋救咗佢條命都會去救啦。如果佢想因為你咁多事啊，救唔翻佢，你係幾無辜啊？你咪一世唔安樂。老公啊，我哋原本安排嘅嘢俾佢哋拆穿咗，我而家帶唔到佢翻嚟啊！咩話？點解會咁㗎？Peter 仔嘅病惡化咗，唔通個天真係要懲罰我？有人撳鐘，我打翻俾你。雖然你咁樣對我，
但係只要可以救翻一條命，我願意跟你翻去。真嘅。寂靜若笑聲不再動聽，說話無奈已聽不到怎呼應，能用心聽。如未肯定，雙眼總算可以閒情，誰會以真心的對我？如若說出口可信麼？